個我可以咁講啦，又唔係話一定要用手機嘅。其實你影相你一定要識呢啲嘢先。咁啊，我哋今日用嗰啲最簡單嘅去學起啦。咁啊，係譬如構圖啦、遠近景、色溫、光暗、透視、廣角、微距同埋拍攝角度。咁我咧會揀啲 point 同大家分享下嘅。嗱，橫直構圖。嗱，其實一張相，只要你一揸起手，即係你個手機，你打動影同打橫影，其實俾到個感覺同埋嗰個內容會好唔同。左手邊嗰張可能你會睇得係個廣闊啲嘅畫面，右手邊未必好廣闊，但你睇到個雲咧，嗰個氣勢咧會同左手邊個好唔同嘅。咁其實咧係一個透視嘅問題嚟嘅，只要你將你嘅中間點擺邊嘅話咧，其實張相打動打橫擺咧，會睇到個透視點好唔同。好啦，另一張啦，我喺意大利影嘅。如果我話俾你聽，呢一條村係喺一個海邊，咁雖然大家未必今日喺個課堂大家互動到啦，但係我喺以前嘅學生裏邊咧，大部分都會覺得，譬如左手邊嗰張咧，會令你感受到嘅氣氛會多啲，啲海浪好似撲埋嚟咁嘅。咁係咪右手邊嗰張唔得咧？係因為可能只不過係打橫打動嘅時候咧，個海浪嗰個攝錄到嘅內容會比較多啲，變咗咧佢好似衝埋嚟呢度咁樣。咁今日我哋會講下影下風景相，譬如水平線咧，就係你影風景相嘅時候咧，水平線當你望住個海啦，水平線嘅高低咧都會影響咗張相嘅內容啦。好似左邊嗰張相咁樣，你會見到就係水平線呢個好平均嘅，通常都係3:7比例啦，水佔3成，天空佔7成。但係咧右手邊嗰張可能咧就係就水平線咧嗰個就拉高啲，咁變咗咧太陽嗰個反射咧，即係個倒影咧就會比較係個重心，咁變咗海岸線唔係個重心，就係個太陽嘅倒影係重心，咁變咗水平線嘅高低都其實影響咗你張相嘅落。咁好似左手邊但係右手邊嗰張睇咗啦，由左手邊嗰張你會見到成上面有個月亮嘅，咁其實嗰日咧我係見到個月亮先啦，跟住發覺咧，如果我冇咗個水平線咧，你就唔知個月亮其實喺幾高嘅位置。咁於是咧，我就咧將佢就打動去影一張個相，將個水平線咧就都攝入埋喺呢張相入邊，跟住等埋隻船咧咁樣經過啦，然後影一張相咧，就變咗有少少內容喺度，係一個比較靜態嘅氣氛。咁亦都有陣時會將啲水平線擺中間啦，譬如你想做鏡像嘅倒影嘅時候咧，呢個就係一個好嘅做法，1:1。坊間有好多人咧就講好多唔同嘅構圖法嘅，咁我咧淨係講9格構圖法。而9格構圖法點解淨係講呢個咧？因為大部分手機都會有一個制式，就係俾你 turn on 呢一個9格構圖法。9格構圖法講乜咧？就係話，如果你唔知將個重點擺邊嘅話咧，你就將佢擺喺呢啲交界點，我哋叫黃金點。好，呢張相咁樣啦，我座山擺邊點咧，最後尾咧就會將佢擺喺個交界點。咁張相嘅構圖咧，就聲稱咧就話都叫做不過不失啦咁樣咯。咁但係當然啦，你影得相多咧，其實都唔係好介意啲9格構圖嘅，亦都唔好俾佢限制啦。咁你如果你真係你唔知道點樣去turn on呢一個9格構圖嗰個格線咧，你可以喺你嘅手機裏邊咧個制式嘅設定嗰度咧，你一定揾到相機嗰度嘅，然後佢通常有 grid line 或者格線俾你去揀。你安咗嘅話咧，就會變成咁樣噶啦。咁你就可以方便你咧去做啲構圖。咁影相咧，其實有陣時咧就係睇你咧將嗰樣嘢擺喺主角定配角。好似呢個燈塔咁啦，你將佢咧擺喺中間，冇其他內容係搶去鏡頭嘅話咧，佢好明顯就係主角。但好似呢張咁咧，你可能發覺咧右手邊嗰個太陽日落啦，或者嗰啲人喺度影緊相啦，都可能成為一個主角，佢就成為一個配襯。嗱呢張咧我喺觀塘嗰個海濱公園影嘅，初初諗住影左邊嗰個建築物啦，但係咧後尾咧就見到有個媽媽拖住個小朋友經過。咁你咁樣去涉獵喺其中咧，你又發覺咧，其實你好明顯知道咧，嗰對母子咧就成為一個主角，側邊嗰個建築物就成為一個配角。咁個夕陽咧就係襯托翻個氣氛。咁當然去到走咗啦，佢哋啦，咁變咗咧，你影翻呢個建築物咧，佢就成為翻個主角。遠近景咧就係其中一個手機最容易理解嘅，因為咧如果你揸大機咧，你就用 zoom lens 啦。但係你揸手機咧，好明顯啦，兩隻手指喺個 mon 一抹咧，你就 zoom 近咗。zoom 近有陣時咧，唔係淨係睇啲嘢近啲，係個內容唔同嘅。好似呢張咁咧，我喺鰂魚涌嗰度影啦。咁你見到咧，就呢張相嚴格嚟講都唔係一張好嘅相片嚟㗎，因為冇乜內容嘅冇乜主角喺度。但係當你 zoom 埋嘅時候咧，你發覺咧，其實個內容係集中咗喺一條橋啦，
一個好對稱嘅燈柱啦，同埋後邊咧好密密麻麻嘅窗門啦，咁成為一個好都市 feel 嘅一個相片嚟。咁所以其實你睇翻頭先嗰張同呢張比咧，你當你 zoom 近咗嘅時候咧，你發覺講緊唔同嘅故仔嘅。嗱，俾多個例子，呢張唔係一個好嘅相啊，即係呢張喺南丫島影，係我好多年前。嗱，你見到一個情侶啦，有個太陽，但係其實冇乜重點。近啲你就會見到一個情侶，後邊咧就有一個即係發電廠做一個背景。再近啲你就正影到個發電廠。咁呢幾張相咧其實同一個環境，但係你 zoom 近 zoom 遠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你講緊唔同嘅嘢。咁其實咧手機另一樣嘢咧，大家要留意咧就係色溫。點解咁講咧？嗱，要了解啦，色溫左手邊嗰啲叫冷色溫，右手邊嗰啲叫暖色溫。當然啦，右手邊嗰張相咧就唔係最佳嘅例子啦，佢係少粉紅色嘅。咁冷色溫咧，通常俾到人哋咧就係一啲酷啲嘅感覺，比較凄怨啲嘅感覺，或者一啲比較冷感啲嘅感覺。暖色溫咧就係講埋呢個先。冷色溫，譬如好似日頭咧，太陽未出嚟嘅時候咧，你會發覺成個天都有少少藍藍地色啊，呢啲就係冷色溫。咁暖色溫咧就好明顯就係黃啲啊、啡啲咁樣咯。咁隨住唔同嘅季節咧，有陣時啲色溫都會有唔同。咁其實我點解話同手機有關咧？因為香港咧，其實你知啦，有好多譬如夜晚咧，啲街燈咧都係都係暖色嘅，即係黃色嘅。咁變咗手機影出嚟嗰陣時咧，你會發覺佢都係偏暖色嘅。咁偏暖色嘅時候咧，如果你懂得去運用色溫呢樣嘢咧，你可以將佢調校翻，同你肉眼望到嘅嘢會貼近得好多嘅。咁有陣時都可以睇下咧，我哋有時望天咧，你會發覺咧有啲晚霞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啲色溫咧可以有對比嘅。譬如話呢個你見到好似一隻火鳳凰咁樣，其實係啲餘暉啦，咁佢係橙色啦，但係背脊咧就係啲藍色嘅天空，即係深藍色嘅，差唔多夜幕低垂嘅時候咯。咁變咗咧兩個色溫炒埋一齊咧，就會有一個幾好嘅對比。咁呢張亦都係喺都市，即係喺旺角影啦。你會發覺下邊咧就係啲冷色溫，上面就係啲暖色溫，咁變咗兩樣嘢加埋嚟成張相咧，就會內容比較豐富啲。嗱，呢啲都係一啲例子。咁仲有一個比較係大家需要去理解就係影相啦，即係就係光暗好重要嘅。咁我哋要先理解啦。嗱，呢啲叫背光啦。咁背光好簡單，就係你見到個太陽嘅，即係你個鏡頭係望住個太陽，或者望住光嘅部分。咁咧，你見到咧，通常咧就係背光咧，大家理解啦，就係你影嗰啲影像咧，就會有少少黑影嘅，即係我哋叫做剪影啊。譬如好似而家你見到個男人咧，你未必見到佢樣，但係你見到佢個輪廓咁。嗱，好似個女仔咁，你淨係見到佢個輪廓，但係你一定見唔到佢好多 detail。咁但係咧，剪影或者呢個背光係咪一定唔好咧？睇你個氣氛啊。譬如有陣時就係想睇到個太陽光直接射落去你個鏡頭度。咁但係有陣時咧，手機咧，因為你發覺，如果大家用開咧，你就發覺咧，對住個太陽咧，有陣時好多光控啊咁樣咧，就會影響咗嗰個畫面嘅。咁點樣去避開咧？有陣時我有兩個方法啦。第一就係真係唔好對正個太陽嚟影啦，有陣時避開少少啦。第二咧就係咧揾啲樹葉啊，或者揾啲可以遮擋少少嘅嘢咧，遮擋下，令到個光源咧唔好太強烈。咁你發覺好似呢張咁咧，啲樹葉啊嗰啲咧，嗰啲輪廓你都會睇得好清楚，甚至乎都會見到少綠色，就唔係好似咧大黑大白咁。嗱，好似呢張喺西環碼頭影嘅，又要利用咗一個人像模式啦。咁後邊有少少散景咯，但係見到個太陽光咧，其實都係見到個正面嘅太陽光，但係咧我係側側地嘅，變咗咧佢攞光嘅時候咧，就攞埋隻狗狗咯。咁你見到佢個輪廓咧，就會俾個太陽光咧照到咧，就變咗咧，就成個輪廓就好生動。嗱，呢張係對正個太陽影啦，但係你就發覺咧，個剪影咧就係好明顯嘅，但係個氣氛就會出到嚟，就係就變咗成個剪影就會有一個好似差唔多好黃昏，好似即係。晚歸嘅感覺咁變咗有陣時可以對住個太陽都唔使咁驚嘅。呢張頭先睇咗啦，嗱呢張就揾個人咧遮住咗個太陽光，咁變咗咧其他位就唔會背光，亦都唔會話啲雲咧乜都睇唔到。呢啲都係類似嘅例子，就係運用啲自然環境啊或者現場嘅環境去遮一遮個太陽光，咁咧可以咧令到咧嗰個剪影咧睇得嚟比較自然啲啦。仲有一種技巧咧，我哋叫雲影啦。
雲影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咧就係咧黑角啊！嗱，見到左手邊同右手邊嗰張相有咩唔同咧？就係、你發覺咧，右手邊嗰張咧就有啲暗角嘅，四個角咧就黑啲。其實咧中間唔係光咗，係因為四個角暗咗咧，就可以令到咧中間嗰個畫嗰個影像嗰個你主角咧就會突出啲，同埋感覺上就生動啲、立體感強啲嘅。咁呢個咧其實有啲 Apps 咧就要大家都會留意到，可能都會講就係點樣去做一個黑角嘅，係好容易做到。咁講開光線啦，咁你對住個 mon 嘅時候咧，你呢個係 iPhone 啦，但係咧其實其他手機都係咁。你撳住個 mon 邊部分咧，其實佢就攞咗嗰個方格入邊個位咧，做一個中間嘅光度位。所有嘅光過去咧就會爆光，所有嘅咧暗過去咧就會黑咗。咁所以咧你撳嘅時候咧，你都要自己諗下邊一個位先係啱咧，你先至好去影相咯。咁當然而家時代進步，好多其實咧都會自動 detect 到邊一個中間光度嘅。嗱，唔好睇少嗰個中間光度。如果你攞得唔啱咧，你變到左手邊咧嗰個塔頂咧啲嘢咧反晒光，一條線都睇唔到噶啦。咁跟住另一樣嘢想講咧，就係 HDR， 大家可能都今日 post 過呢樣嘢，就係咧高動態。咁咩意思咧？就係其實咧左手邊嗰張相你要發覺咧黑咪蚊都睇唔到，係你親眼真實望到嘅嘢嚟。而右手邊咧，當你咧手機裏邊咧你安咗呢一個 HDR 嘅模式嘅時候咧，你要發覺咧佢無論係背光啊、面光啊嘅部分咧，全部都睇得好清楚。好處咧就係睇得好清楚咯，但係唔好處咧就係其實佢缺乏咗一啲你現場感嘅。因為佢咧，其實咧，佢一影嘅時候咧，佢記錄咗幾張相嘅光暗位，然後將佢咧 merge 埋一張咧，就送俾你咁樣。咁變咗咧，有啲人就會有啲專業啲嘅攝影師就唔係太中意使用 HDR 嘅。咁當然呢個就係視乎你自己個人品味啦。咁呢啲係啲有趣話題啦，就係話講開對住啲光源影相就原來咧香港地咧都有啲位咧可以影到咧成個太陽咧喺條街中間嘅。咁當然啦，你用一啲 Apps 去了解成個香港個地理環境，譬如好似呢啲叫太陽測量師咁 Apps 咧，佢可以 detect 到咧唔同嘅太陽嘅軌跡喺唔同嘅時間。你可以唔係一定嗰日嘅，你可以預測一個月後、1年後、10年後都得嘅。跟住之後咧，去翻嗰條街，好似呢度咁啦，啲人咧已經 detect 晒之後咧，就去翻嗰條街。你見到咧全部都係揸大機影相啊，咁我揸住部手機嘅啫。最後尾咧都影到類似咁嘅嘢啦，咁都算辛苦得來有少少即係回報啦嚇。咁但係其實咧呢啲相其實手機係絕對影到嘅。咁最緊要大家咧有耐性啦，同埋咧你即刻去做少少功課喺事前啦，咁就得㗎啦。咁其實手機除咗本身個鏡頭之外咧，亦都有啲人咧中意加啲外置鏡頭嘅。咁外置鏡頭而家咧就有通常都係廣角啦、微距啦，同埋一啲普通嘅一啲遠攝鏡頭。咁廣角咧就有少少彎彎地啦，我哋有少少魚眼 feel 啦。咁影出嚟咧就有少少係戲劇性啲嘅感覺。咁我哋咧就有陣時影出嚟咧就會發覺到，咦好似啲嘢彎彎地，但係咧就幾有 feel 嘅，可以飽覽晒好多180度嘅風景咁樣。亦都可以試下向上影嘅時候咧，啲大廈咧好似炒埋一齊咁嘅。咁亦都有啲真正嘅魚眼鏡啦，但係效果咧就唔係咁理想嘅。全景模式啦，有啲人都知㗎啦 ，Panorama 就影由左邊掃右邊咁樣一嘢咁撳掣啦，就可以影到一個比較廣闊嘅畫面。但係全景模式除咗影相之外咧，仲可以玩下咧，就係影幾個自己嘅。咁今日因為唔係實體班啦，示範唔到俾大家睇。但係其實咧個原理咧就係咧，嗱你睇下好似隻雞雞咁樣啦。當你影完第一張嘅時候咧，咪影 Panorama 嘅時候咧，你唔好停。影完佢第一個 position 嘅時候咧，叫佢喺你背脊兜個圈，然後咧去第二個 position， 跟住咧你個鏡頭繼續喺左邊掃右邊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咧兩個 position 嘅佢咧都會出現咗喺個畫面度，就好似呢張咁。當你重複幾次咧，就可以有成3個4個你自己得嘅。咁呢個當然要自己 practice 下啦。你可以揾你啲朋友咧試一試呢一個咁嘅玩法。其實 YouTube 咧好多人都教過呢個方法㗎啦。咁影相其實最緊要故事性咯。好似呢張咁咧，就影煙花，其實你影到幾靚都得。問題係你有冇一個記憶？究竟呢一度喺邊度咧？咁其實呢一個咧喺會展入邊嘅。咁我嗰日好有幸啦，喺個會展睇煙花。但係如果當時咧嘅差唔多煙花開始嘅時候咧，個個咧就走晒去個窗口前面去影啦，貼近塊玻璃影，諗住最正啦。但係其實最好嘅，其實我發覺就係我退翻幾步。望翻成個畫面，原來我係喺個
呢個空間嗰度睇緊個煙花。咁隔住個建築物去睇煙花，其實咧個剪影亦都走咗出嚟啦，變咗其實個 feel 咧都仲好過我淨係睇到個好靚嘅一個冇遮擋嘅煙花。呢個喺西環碼頭影嘅，你知如果大家有啲人中意玩開打卡咧，就知啦。西環碼頭近排就唔俾人入去啦。咁但係如果我喺呢一紮人裏邊嘅其中一個對住個日落咁影咧，我極其量影到個靚日落啫。但係我咁樣影嘅時候咧，我就好回味啦。我就知道原來咧，我係褪後咗幾步啦。我影到有成百幾個人喺前面，知道咧嗰日原來係一個冇遮擋嘅一個碼頭，冇欄杆。咁咧有成百幾人一齊，好溫馨咁樣喺個禮拜六嗰度睇煙花，呢個感覺就會比較感性過頭先一張就冇人嘅一個日落相。咁手機其中都有一種 function，當然呢個咧我以iPhone 嚟講啦，就叫 Live Photo。Live Photo 咧其實咧比較新型嘅手機iPhone 都有㗎啦。咁你一撳着咗 Live Photo 咧，其實佢影嘅時候咧就影咗幾秒鐘嘅嘢。咁呢幾秒鐘點用咧？就其實咧，就係咧，當你咧推翻個芒上去，或者而家再新啲咧，你就係撳原放嗰個位，即係左上角嗰個位，你會發覺有一個效果俾你揀叫長時間曝光，即係而家右下角嗰個長時間曝光。你一撳咗落去咧，嗰幾秒鐘發生嘅嘢咧就會 merge 埋一齊，變成咁樣。咁變咗好似有少少希羅讓我嘅感覺咯。咁呢個除咗做希羅讓我嘅感覺咧，就有一個 function嘅，就係你去啲人來人往嘅地方。但係咧，你又唔想啲人咧就攝咗喺你個畫面入邊。咁你最緊咧，你自己主角咧就企定定，然後叫你幫手影你嗰個人咧，就用 Live Photo 形式去影你。影完之後咧，你開翻個長時間曝光咧，你就好 sharp 嘅。變咗側邊嗰啲人咧，就變咗走影咧，你就變咗好似一個冇其他人喺個畫面度嘅一個景象，咁就算唔錯嘅一個做法咯。咁唔好意思啊，係咁亦都有啲人咧中意用一啲道具啦，譬如好似呢個 Lens 4咁樣啦，就可以影到啲倒影啊，或者一啲調轉咗個畫面啦。咁用人像模式就可以影到唔錯嘅效果嘅。咁好多人話 iPhone 啊或者其他手機咧有啲影嘢其實麻麻地喎。咁其實就而家都進步咗好多噶啦。譬如話iPhone 咁啦，佢都有夜視模式啦。咁咧其實咧佢咧就可以起碼咧以前咧如果冇啲夜視模式咧就係左手邊個效果嘅，後面乜乜都睇唔到。而家咧右手邊嗰個模式係見到咧就係啲餘暉啊，同埋有車入邊嗰啲光啊，好平均地講出嚟，即係表達到出嚟。咁係唔錯嘅。咁當然啦，夜視模式無論你揸咩機都好，如果可以嘅，動埋個腳架咧就再穩實啲。咁呢啲全部都係用 iPhone 咧，用夜視模式影。咁你見其實咧都 sharp 嘅，同埋咧都可以用一啲 Apps 咧玩到好似燈軌啊、走影啊呢咁樣嘅效果嘅。咁最緊要注重夜視咧，最緊要注重個光源啊。唔使下下影晒全部都光，你嘅集中點喺邊度，你就攞嗰個嚟做光源。咁其實而家好多手機夜視模式咧，都係撳個掣咧，幾秒就出咗相出嚟。咁所以其實都好方便。咁都講下啦，有時影相手機啦，佢好難 out focus 嘅喎，其實佢成日都 focus 到嘅。咁但係咧我有一次譬如我影相啦，我發覺咧如果我 focus 咗啲近嘅嘢，望啲遠嘅嘢，咁變咗咧，原來就好似啲車尾燈咧就化晒。咁好啦，俾多張大家睇下啦。呢個喺觀塘廣場。咁樣睇咧冇乜特別，但原來一 out focus 咗咧，同一個畫面啊，你會發覺好似啲車尾燈咧，好似都幾得意，一個唔同嘅顏色。咁你其實你係 out focus 咗係睇到。咁好多手機而家都有手動模式啦，就可以自己校個 focus 嘅。咁呢個大家都可以試下，或者咧你 lock 實咗啲近嘅 focus 之後咧，都可以一舉機咧去望遠嘅嘢咧，都可以睇到咁嘅效果。咁有陣時或者唔係一定 out focus 啦，手震都可以影到啲唔錯相。呢張咁啦，見到有個人喺度吹 saxophone 嘅，如果你大家見到，其實佢喺度左搖右擺嘅時候，佢影到呢張相。你可能話呢張相咧以質素嚟講都麻麻地，但係咧我好有 feel，即係覺得佢好似喺度吹緊 saxophone，我感受到嗰晚我聽到個音樂一樣。影相最緊要就係發掘到唔同角度啦，大家揸住手機更加方便啦。有陣時你望啲嘢咧，唔係淨係望佢嘅本身，你可以睇下擔天望地望下。其實會唔會睇到好唔同嘅畫面咧？譬如有陣時有啲嘢你低炒啦，喺好低角度望上去，你會發覺咧見到個畫面好唔同。嗱，好似張咁，其實你見到個鏡頭，其實個手機擺咗喺個石級，即係嗰個石膊嗰度。咁你而家咁樣影咧，其實咧同你平時你視線望嗰個高度好唔同。
但係你影到出嚟嘅效果咧，發覺個內容咧就會又有同你平時見到好多其他人嘅畫面唔同，咁就會豐富咗同埋有趣啲咯。嗱，你可以控埋個樹葉度，咁你發覺咧，其實個樹葉唔係好大，但係你咁樣影嘅時候咧，佢就好似咧成個主角。咁你將佢貼近呢個地面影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發覺影到好唔同嘅畫面。咁貼近地面咧，影動物啊都會方便嘅，因為如果你諗住咁樣對住佢影咧，如果你佢會望住你個鏡頭咯，咁你會發覺就你會發覺影睇到一個就係好似動物嘅視線咁。咁影下睇下講下倒影啦。如果你覺得呢個係一灘水咧，咁就唔係嘅，佢係一塊光面嘅黑色石。咁當然啦，影倒影咧，就好多人咧就會揼啲水上嚟咧，或者倒啲水嘅地面咧，就製造倒影。但係其實咧，你唔好睇少，有陣時落完雨之後，唔好話啲坑渠水啊，即係啲水凼嘅，你只要將部手機咁樣倒轉咧，近個水面啊，一定要倒轉咧，係令到個鏡頭咧越貼近個水面，咁樣影出嚟咧，其實發覺咧個倒影咧好明顯，你見到個鏡頭入邊嗰個倒影咧都幾靚。咁我都用呢個方法咧，都試過影好多唔同呢類咁嘅相。你以為下邊嗰啲係鏡咧，肯定唔係啦。咁係一灘水嚟嘅啫。咁最緊要你貼近個水面咧，你就可以類似咁嘅效果做到出。嗱，呢張都係咧貼近個水面。咁當然冇整濕部機啦嚇。咁呢啲咧就係光面石嚟嘅，即係咧一塊黑色嘅石。咁但係如果佢咧你攞啱個角度嘅話咧，其實佢好似有塊鏡。嗱，依塊就係嗰塊光面石，其實係一塊石墩嚟。咁你將個手機倒轉貼緊個石面咧，你就發覺影到頭先呢類咁嘅相。咁當然啦，水啦，即係一灘水咧，一樣可以做到咁嘅效果。除咗石之外咧，呢個係咩嚟嘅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欄河，即係嗰啲欄杆啊，不鏽鋼欄杆，海濱公園成日見嗰啲。當你將個手機倒轉，然後將個鏡頭貼緊個不鏽鋼欄杆面咧，就可以見到佢反射。咁你發覺其實見到個畫面同你平時肉眼望一個好靚嘅日落，其實呢個就增加咗個內容。咁呢個喺置地廣場影見到個禪縫咧有個鏡角倒轉咗個畫面，你就會發覺咧啲人好似咧喺個都市，但係咧個都市咧就調轉咗咁行緊，好似一套《Inception》嗰套戲咁，咁啊幾得意。呢個咩嚟嘅咧？係一個嗰啲modular house 啦，嗰啲嘅組合屋。咁前面嗰個最近鏡頭嗰個位，其實係一個車頂嚟。咁你咁樣影嘅時候咧，就一個好正規嘅嘢，同埋一個扭曲咗嘅嘢，咁你就拍埋一齊，有一個視覺效果比較強啲。咁你話冇水喎，冇成喎，咁點咧？可以試下咧，就揾佢隔離個朋友啊借部手機啦。或者如果你真係好講求完美嘅，你可以買啲咁樣嘅鏡啊，都可以做咁嘅效果。咁仲有一個叫天然畫框，咩意思咧？有時影嘢咧唔使晒全相，可以揾啲嘢咧做一啲修飾喺個左右隔離，即係旁邊啊，圍繞住個中間畫面。譬如你可以褪後幾步，攞啲樹影啊，攞嚟咧去即係襯托下。咁樣嘅話咧，反而個畫面咧個內容咧就會有唔同嘅層次，有遠近景，同埋有光暗。嗱，好似呢張咁嘅山頂公園咁啦。如果淨係影中間個塔冇咁靚嘅，但係你影埋側邊嗰啲樹啊圍埋一齊咧，咁成個內容咧就會比較係優雅啲咯，同埋個層次感會多啲。咁所以講係少少影人嘅嘢啦。可能在座有啲朋友咧就好驚俾人影啊，或者影你啲伴侶嘅時候咧，發覺咧佢都唔識點樣企嘅，就或者唔知點擺姿勢咧。其實我哋通常會用連拍嘅方法。咩意思咧？嗱，好似呢個咁啦。如果咁樣影咧，就好似麻麻地。但係咧，咁當我叫嗰個人咧，就由左邊行去右邊，然後我用連拍嘅方法，我哋叫 burst mode。有啲手機咧就係撳實個影相掣，有啲咧就係可能係掃去左邊定右邊咁樣咧。咁你揀完影完之後咧，可能影咗你100幾廿張，然後你裏邊揀一張你覺得最滿意，咁就成為呢張比較好睇啲嘅相。嗱，好似個咁啦，可能我叫個女仔咧，就係咧由左邊行去右邊。然後咧，就揀一個咧最覺得最自然嘅姿勢。呢個真係一個快拍嚟嘅。咁影完之後咧，就揀咗呢一張，咁就成為一張唔錯嘅相。咁都知道揸手機好多人都中意 selfie 啦。咁呢度咧就好簡單啦，就俾大家一個好簡單嘅 video 啦。就其實我就想表達俾大家睇咧，就唔係話係咪一定要咁樣影，而係原來咧揸手機嗰個角度啦、距離啦。咁咧
影響咗你點樣 selfie 到出嚟。咁啊唔睇落去啦，因為其實咧主要都係話俾大家聽，就係佢嗰個揸手機個角度咧，會影響咗你個面啊個輪廓啊，同埋嗰個邊啲瘦啲啊咁咯。咁當然啦，你唔用手用腳都搞得掂嘅有啲人。咁影開人像咧，有啲人就問啊，有咩 Apps 介紹啊？咁樣通常咧我會咧就唔係用美圖㗎，咁我會用 Photogrid 同埋咧 Beauty Plus 呢兩個咧係我覺得幾好用嘅執相嘅 Apps 啦，執人像嘅，但係執得嚟自然嘅，唔係好假嘅。有啲人話中意影嘢食啦，咁我都係咁樣賴一賴啦，真係唔擺咁多時間講。影嘢食咧，其實咧就係你睇下好似呢張咁啊。通常我而家好多人都中意咁樣影㗎啦，喺上面咧高炒落去面。咁有冇發覺個影喺邊咧？個影咧係向你自己嗰邊。點解咁講咧？因為個影向你自己嗰邊嘅時候咧，就會個立體感咧。其實嗰件你影嘢食最緊要係個立體感咧，同埋個顏色。個立體感咧係從個光源嚟嘅。所以咧，你如果個影向住你自己嗰邊咧，你會發覺咧啲立體感會強啲。嗱，好似個咁啦，我哋叫逆光啦。咁你譬如因為蘋果批啦，你咁樣影咧，即係好似麻麻地。咁樣影啊更加唔係好得，好似咧就好似上嚟食咗佢啦咁又唔係咁好。咁有陣時我哋可以試下咧，好似影咧就係4:3咁樣，即係好似而家呢張咧，你會見到啲蘋果批啊咁樣，哇真係好想食啊！同埋你要留意下個影咧係向住自己嗰邊。咁你點解咁樣咧？就變咗一塊塊嗰啲蘋果嗰啲一塊塊嗰啲感覺咧，都可以見到晒。嗱，呢一張另一個做法啦，就係如果咁樣咧，影一張咁嘅意粉相咧，就麻麻地，高炒一般啦。可以用一個 close zoom 人像模式，咁啊淨係影一 part 嘅意粉，然後咧再加下啲 logo 啊，咁樣可以咧就擺喺 Facebook 啊、IG 加下 like 都得。咁啊動物影相啦，就唔可以講話有咩秘技啦。通常一定要對焦咧，就係對住隻眼。動物最其實人都係嘅啫，對住隻眼咧就係focus 咧就最緊。咁亦都可以咧捕捉下，用佢哋嘅視覺，用佢哋嗰個低角度去影佢哋，捕捉下佢哋啲神情。影動物唔好用人嘅角度去影嚇，要諗下佢哋啲同伴係點樣影相，係咪點去望佢哋？咁最後一 part 啦，時間唔多，但係都想同大家講下。其實咧頭先講咗啲好基本嘅啲影相技巧，有啲同手機有關。咁但係咧手機始終都係一部電腦，其實係咪你同你用眼望到嘅一樣咧？一定唔係。其實佢咧某個程度上呃咗你。有相係咪有真相咧？好似呢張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左邊嗰張咧，通常好多人手機影出嚟咁樣，其實佢隱藏咗好多資料好似右手邊嗰張咁。唔同嘅品牌嘅手機，上邊係 iPhone， 下邊係華為，影同一個景，顏色會偏差好遠。影夜景都係㗎，唔同嘅手機攞光嗰個嘅數據啦，好唔同。上邊嗰張係華為機型，下邊嗰張係 iPhone。睇下啲光管，睇下啲汽水櫃入邊啲汽水，啲輪廓，你會發覺咧都分到高低。所以咧，其實咧影完手機相咧，就其實需要執。嗱，一講到執相咧，首先講下先，要執啲乜先？就係通常都係色調同埋亮點，即係亮度。呢兩樣嘢通常手機會搞衰。好啦，一講到執相咧，啲人就話：喂，阿 Sir，我唔中意執即係假喎，係咪咧？咁其實坊間好多假嘢即係唔好講呢啲男變女啊、肥變瘦啊咁樣啦。但係其實咧執相咧，我覺得咧唔係一件唔好嘅事。如果你發覺同你肉眼睇到已經唔同嘅，咁即係話手機個電腦咧，其實已經幫你執咗一次。咁最緊要咧就係討回公道，咩意思咧？就係搞翻啱啲嘢，就係咧回歸翻你肉眼見到嘅嘢同埋咧去令到張相個質素提升翻。咁通常都係呢幾樣嘢最容易犯嘅問題就係背光啊、水平啱啊、冷暖色溫錯咗。嗱，好似呢張咁，如果你唔執咧，就係上面嗰個結果，3個女仔都睇唔到，下邊咧起碼你見到3個人嘅樣，但係個夕陽咧都冇事嘅喎，唔會爆光。影室內嘅相，如果你執翻啱咧，其實佢可能咧好醒神，比你原本見到嘅嘢會光好多。咁今日冇時間同大家教大家一齊執相咯，但係咧我會教兩招啦，就係大部分嘅手機 Apps 執相嘅都有呢兩個琴叫陰影同埋亮點。陰影就將暗位咧就係調校，
通常咧一張相咧就會略為將陰影要推光，而亮點咧就係光位，光位即係而家好似右手邊咁。下半身嘅輪廓睇得清楚咗，雲嘅輪廓都睇得清楚咗，但係成張相個光度咧都算做冇咁假嘅咁嘅意思。嗱，呢啲相咧係我初期嘅學習嘅作品啦，都係咧都係頭先嗰兩樣嘢，陰影同埋亮點。你執翻啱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其實啲相咧已經 enhance 咗好多噶啦。呢啲全部都係咧。如果你室內你唔執咧，你就變咗好似左邊嗰張就暗淡啦，冇乜生氣啦；右手邊嗰張就會 sharp 好多，醒神好多。咁呢啲係喺加頓山嗰個嘢嚇。如果你唔執咧，就咁樣執翻啱咧，醒神好多。去到日本瀨戶內海影個南瓜，咁樣就真係嘥咗啲咯。其實係咪咁嘅咧？其實你睇清楚啲咧，係咁樣。啲曙光睇得清唔清楚咧？其實可以再清楚啲。咁個海可唔可以藍少少咧？又唔假嘅咧，其實係得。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咧好輕微嘅執相咧，應該做到。另一個一定要執嘅就係冷暖色溫。頭先講過啦，香港街燈係黃色嘅，咁所以如果你唔執咧，你發覺成張相夜景咧黃晒、啡晒。我會攞咩嚟做標準咧？見唔見到同呢張相中間嗰棟大廈係啲光管？光管咧就最好嘅 reference 嚟嘅。如果你執翻啱咧，佢應該咧係有少少綠藍藍咁嘅色嘅。咁呢張相而家咁樣嘅色溫就啱。咁譬如呢張咁，其實嗰日咧係有啲藍色時分嘅感覺，咁樣先啱。嗱，如果你拿住個手機去太平山咁樣影，就係咁上下，係咪咧？如果你識執相咧，你會發覺咧，其實佢隱藏咗嘅資料都未夠，再嚟多呢張，同一張相嚟㗎嚇。但係你發覺，只要你攞翻啱啲資料咧，佢個光度咧，其實你攞翻出嚟咧，你會見到嗰啲 detail 又爭好遠。好啦，最後一部分咧，想同大家係咁樣賴一賴啦，有啲精選嘅 Apps 啦。咁咧其實手機 Apps 咧有幾大類。嗱，有啲咧就攞嚟調校修正，有啲咧就搞下氣氛，即係譬如搞下啲堅密嘢啦。有啲咧就係玩嘅啫嚇，即係唔係認真。咁有啲咧就課設計嘅，譬如你諗住攞張水嚟做下 poster 啊，整下 banner 啊，係得嘅。咁通常我都有啲修圖流程嘅，譬如用 Lightroom 啦，執一執啦，然後咧搞啱啲線性嘅嘢，譬如 Scoot 啦，跟住之後咧最後尾 Instagram 度咧就 post 啦。咁咧我都今日咧就知道大家咧都好有興趣咧，知道有啲咩 Apps 咧好用。咁我都預留咗份禮物咧，送俾今日一齊參與嘅朋友嘅。咁但係到最後咧，我話俾你聽點樣攞咗本咧，我精心炮製鐵結書裏邊咧收藏咗我30幾個咧，我覺得好有用嘅攝影 Apps。咁裏邊咧會逐一介紹啲 Apps 咧，啲精選嘅用途嘅。咁一陣同大家講下點樣攞到呢本鐵結書。咁講埋啦，就係咧有啲咩 Apps 好好玩咧，就係 Instagram 啦，好多人都有。Instagram 咧就主要都係擺相啦，同埋咧佢咧就有好基本嘅執相嘅一啲形式，有啲 filter，不過建議初學者唔好咁快用 filter，因為 filter 咧你唔知佢點執出嚟嘅，變咗咧你就翻唔到轉頭。咁通常咧大部分嘅執相 app 咧都係呢幾樣嘅調整啊、亮度啊、對比啊、結構啊、冷暖色溫啦，同埋一啲咩陰影亮點啊，頭先講過嘅嘢啦。咁呢啲我真係好難做咧，今日同大家示範啦。但係咧如果你明白到呢啲慢慢玩，咁你就會發覺咧呢啲Apps 咧係大部分都係類似呢啲咁嘅調校。咁第二個就係 Filter 啦 ，Filter 咧就係有啲神仙棒呢啲掣咧，你入咗張相落去咧，你一撳佢就變咗好似右手邊咁嘅效果，咁啊幾好㗎，即係懶人包，唔使點學咁就即係 shortcut 嚟講嘅都係一個唔錯嘅做法。咁亦都有一啲叫 Scoot 啦，呢個咧就係一啲比較專業少少啦，就係咧佢咧就係一啲叫移軸。移軸係咩意思咧？我哋通常影啲大廈咧就會咁斜咗上去，因為透視嘅問題。但係咧佢可以拉翻直，拉翻直咧你會發覺咧，你睇落去咧好似視覺效果強啲喎咁樣。你見到左手邊嗰張平時影相係咁噶啦，棟大廈。但係你拉翻直嘅咧，佢好似宏偉啲，好似穩陣啲咯。咁啲嘢咧望落去都會視正啲。但好似呢個咁啦，係我第一次攞獎嘅作品嚟嘅。左手邊嗰張咧，你發覺啲大廈斜咯，好正常，影相係咁。但係你拉翻直嘅時候咧，咦？好似視正啲，望落去咧醒神啲，好似感覺上良好啲咯。
嗱，你見到個 IFC 斜咗上，但係如果你拉翻直咧，咦，好似都幾自然咯。咁望落去係呢啲 Apps 咧可以拉直嘅。咁除咗我頭先介紹嗰啲，其實呢啲最近都有。咁譬如呢啲 Apps 咧，佢哋做幾個動作咧，你就發覺咧可以拉翻直一棟大廈。Foodie 啦，好多人都話玩㗎啦，就係攞嚟影嘢食嘅。咁呢個咧就佢係其實純粹係個 filter。你只要咧將佢咧將相擺落去個 filter 度咧，佢就可以咧加光加靚，咁啊變成一個比較醒神啲嘅食物相。咁唔係一定攞嚟影嘢食嘅，佢可以影人啊、影景都得嘅。Photo grid 啦，攞嚟砌 grid 啦。咁有陣時有啲人咧唔中意擺幾廿張相啦，精選幾張之後咧砌一個 photo grid 咧，其實係一個幾有故事性、幾有畫面嘅一張相。咁佢可以咧同時最高可以擺如果冇記錯有15張相嘅。咁可以自己玩下咯。Lightroom 啦，如果你已經對執相有少少認識咧，都唔陌生㗎啦。我就會用 mobile 版啦。咁有啲人咧再專業啲咧就有埋desktop 版啦。咁可以都係調校嚟嚟去都係嗰啲嘢，不過咧多啲嘅玩，多啲layer 啦，或者有好多唔同嘅選擇性嘅一啲局部嘅修圖嘅一啲方案啦，都可以咁做。咁有啲人問啦，手機或者 iPhone 影唔影到長曝光啊？係得嘅。譬如呢個 Slow Shutter Cam 呢個 Apps 咧，佢可以影到燈軌啦，即係你好似你見到呢啲 van 仔飛嚟飛嗰啲車尾燈，係可以做得唔錯嘅效果。係要用腳架㗎，即係就唔可以手揸。咁好似我都俾個示範俾大家睇啦。呢個咧就影咗幾個鐘，但係其實最後尾咧都係得一張咧，影到我要嘅效果。咁變咗其實即係影相真係要大家花啲時間。好似呢啲咁咧，其實咧你動個腳架幾秒鐘咧，你就可以做到啲水咧，好似棉花咁樣，或者做1分鐘咧，啲水好似塊鏡咁都得嘅。電車嗰啲車軌啦，都可以影到出嚟。咁如果你唔係揸 iPhone，你用 Android 機咧，有好多人就提議用呢個叫 App Camera FV5 啦。其實佢即係簡單講，將一個影相機嘅制式咧擺落，咁可以影到類似咁嘅相嘅效果嘅。咁如果你聽到晒今日所講好多咧，你會發覺咧一張普通嘅旅行相啦。咁如果你識晒嗰啲咩橫直遠近啊、色溫啊、長曝光嗰啲咧，你可以影到張類似咁樣嘅效果嘅相。咁同呢張咧就差好遠啦。咁就 Leslie 啦 ，Leslie 就係好多人都會用嘅。咁呢個執相 Apps 咧就係sorry啊，呢個執相 Apps 咧就係好多人咧就發覺咧好多 function 喎。咁其實都係我頭先講嗰啲嘢啦，不過都同大家講下，用 Leslie 咧就係好多執相嘅攝影師咧都會中意用呢個嚟輕鬆啲咁樣執。Lens Distortion 咧就加下啲光效啦，啲假，即係譬如你見到而家太陽，佢可以揸粒星上去。咁 Measure 咧就係 filter， 好多如果揸大機嗰啲影相嗰啲咧，如果都買 filter 喺塊鏡前面加啲嘢咧就好貴嘅。但係呢啲咧Apps 咧幾秒鐘咧就可以加啲，好似而家呢張咁樣，你見到下邊個太陽光下邊嗰啲位咧就warm 啲，上面就 cool 啲，可以同一時間做到。呢個咧就可以令到個太陽咧就 sharp 啲，個反光咧就少啲咁樣咯，都可以用 Apps 去做嘅。Touch Retouch咧就執走啲嘢。咁如果你有陣時見到啲礙眼嘢咧，好似見到呢幾個人咧喺前面咧就阻住晒咧，你可以咧執走佢。咁呢啲你都可以咧一嘢咁啊執走佢。但係當然啦，你要用啲功夫咧去執走。咁呢個 Apps 咧就介紹俾大家，但係就唔喺度示範。仲有咧就係 Photo 啦，就加字嘅 Apps。喺張相加字唔係咩特別，但係咧如果加中文字打動咧，就唔係個個 Apps 做得到。咁呢個 Photo 呢個 Apps 就做到。咁樣就可以做下啲 poster 啊，咁樣嘅效果都唔錯。Photograph 啦，就係攞一張相咧變成動態嘅，咁變咗咧你咁樣加啲 command 落去咧，佢就變成一張上面喐下邊喐嘅相咁樣咯。當然係一個 GIF file 嚟嘅。咁咧就頭先介紹咁多 Apps 啦，你未必抄得晒，或者未必記得晒啦。咁咧就一陣間同大家講下點樣攞到電子書。最後咧 wrap up 下啦，都時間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好初步地理解到影相咧係咩回事，同埋有啲咩 Apps 可以幫到手啦。咁我都想同大家最後一下啲概念啦。影風景相唔好咁心急，就真係 feel 下個環境先。我哋影相唔係為咗影，係俾自己一個回憶嘅。咁咧先去跟住慢慢知道點影啦，然後咧先慢慢去顧及一啲技術性嘅嘢，譬如構圖啊，我先會講啲光暗啊、橫直遠近啊、高炒低炒啊嗰啲。咁有啲人問啦，啲配件有啲乜嘢好選擇啊？
咁譬如呢啲品牌咧，可以介紹俾大家啦 ，Deepay、Zenmap 呢啲都係啲外置鏡頭啦 ，ShiftCam 咁樣啦，都係呢啲唔錯嘅品牌嚟嘅。咁如果今日大家覺得意猶未盡嘅，仲想知多啲嘅，咁同大家介紹車尾長光軌。嗱，其實頭先如果留意咧，我唔知嗰位同事係用咩手機啦。咁如果我當 iPhone 咁先啦，iPhone 咧有一個 Apps 咧叫 Slow Shutter Cam。Slow Shutter Cam， 咁呢個 Apps 咧其實都幾公用㗎啦喺 iPhone 界裏邊。咁佢咧其實咧最緊要動腳架，佢咧裏邊咧好簡單嘅，佢已經有講俾你聽咧點樣可以影到嗰啲車尾燈咧，好似做燈軌咁樣嘅。咁好多人都係用咗呢個 Apps 咧，喺 iPhone 嚟講咧就做到。好啦，咁唔係 iPhone 嗰啲即係 Android 啦。Android 咧其實就有好多，就根本上咧好多 Android 機佢有專業模式嘅。咁專業模式咧就係要用腳架，然後咧將嗰個時間嘅曝光嘅時間咧就last 可能10零秒啦。但係光圈要較細咯，可能要再細啲嘅光圈，咁咧就最緊一定要有腳架，咁你就要重複咁試嘅，因為唔同嘅場景咧會有唔同嘅設定咯。不過我就覺得最好就用一啲預設嘅一啲Apps 去做呢樣嘢，因為手機我先講過，如果大家要學光圈快門咧，就變咗同大機好似，就變咗唔係手機嘅樂趣。好。咁跟住有同事就問點樣可以影到月亮咧，影得出靚嘅月亮咧？如果你想影一個大嘅月亮，我相信你唔係想影好似我哋平時手機咧影咧，就睇你部手機嘅遠攝能力有幾多。坊間而家最勁，可能我唔知啊，有啲話120倍啊有啲，但係我譬如影100倍嗰啲華為機或者有啲機咧影到月亮咧，你係放大咗個粒子，你係影到個月亮嘅表面都影到，但係唔係你見到人哋嗰啲好靚嗰啲凹凸坑影得好清楚。未必好清楚，但係影到嘅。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要影到好似人哋嗰啲好 sharp 嗰啲咧，要光學原理影到咧，暫時好多手機做唔到咁大咯。咁好啦，講埋太陽啦。頭先好似話淨係唔係問月亮，或者問埋太陽。有同事都問埋太陽。太陽咧就講真，因為咧你一定要撳住個太陽嗰個位，即係譬如你個芒望住個太陽啦，你一定要撳實喺個芒度咧撳實太陽嗰個位，跟住你會鎖定咗有一個框框或者一個圓形咁啊嘛，黃色嗰啲或者白色嘅圓形，然後咧你就要側邊有個燈膽咧，你就要喺個芒度咧，你就攞個手指咧掃低佢，令到個太陽咧開始慢慢 sharp 啲。咁就睇下你部手機有幾強啦。如果有啲可以調校得好啲咧，個太陽可以好 sharp，即係個邊咧唔會有個炒窿咗嘅感覺嘅，咁樣咯。咁但係你整低咗個光個度數咧，變咗有個犧牲嘅，就係側邊嗰啲光度咧會撳咗嘅。咁所以唔可以因為個太陽幾光，你想 tune up 咧，令到側邊嘢黑晒咧，咁張相就會導致你就見到個太陽，其他嘢咩都睇唔到。咁有同事想知多啲。一啲關於構圖嘅技巧喎，咁其實啱啱都講咗嗰個9宮格嗰個方法啦。咁有冇其他嘅一啲構圖技巧咧，係曾經嘗試用喺你嘅其實主要都係嗱，有坊間有啲叫咩其實9格咧好好用㗎。除咗交界點之外咧，其實有啲咧就係將嗰9個格咧就係分開3份。即係9宮格啊嘛，咁你分開3份咧，就即係話左中右咁咯。咁譬如你影人嘅，好多人就你擺正喺中間，咁啊一定冇死啦。但係其實有陣時咧，你可以留白嘅，留白咧，譬如話將佢擺喺最左邊，另外嗰兩行咧就留得好空白，咁變咗咧。其實個構圖咧都可以有另一啲特色咯。其實講構圖坊間好多㗎，有啲咩三角構圖法啊、斜線構圖法啊嗰啲，其實都係嗰啲原理咯。即係其實你哋喺嗰9格裏面走出嚟。咁我好難一概而論話邊種構圖法好睇，或者一定要用邊一種。不過你用9格構圖嚟開始慢慢學咧，你就會發覺慢慢拿捏到咧。我調翻轉咁講，其實你開始發覺你已經識得點去基本上構圖咯。你唔需要用嗰啲 grid line 或者一啲咩特別嘅線性嘅方法。咁呢一個問題 ，any way to do off camera flash with phones？ 我諗應該係問緊
嗰個補光燈嘅問題？我甚少用嘅。因為第一我哋成日講你手機影相最緊要方便啊嘛。咁你如果你揸 flash 嗱，當然啦，手機本身嗰個 flash 另計啦。但係我係比較少用嘅，因為佢嗰啲光比較硬，唔靚啊。硬嘅光射出嚟咧，就啲反光出嚟，譬如個人面又好，或者啲景又冇可能用閃光燈添啦。咁變咗好硬嘅，佢變咗佢射出嚟嗰啲反射咧，啲顏色啦，同埋個光面好硬。咁有啲人再專業少少，即係揸手機。譬如我有陣時都會玩過試過，就可能側邊咧買一個 LED 嗰啲一塊嗰啲燈，你喺嗰啲影相嗰啲地方有得賣。咁咧就擺喺唔喺個鏡頭裏邊嘅。咁你就喺側邊咧就補一補光，即係可能揸住嚿嘢，你影相嘅時候咧就側邊補一補光，咁都可以嘅。影嘢食啊嗰啲你可以咁樣做。其實你見坊間好多人都會用呢個方法。咁嗰啲貴起上嚟成千蚊一嚿又有，幾百蚊都有。我哋嗰啲嘅 LED 一嚿嘢嚟㗎。咁我今日冇帶嚟，但係即係類似嗰啲都可以做。但我唔建議用 flash，用 flash 你好難調校到嗰刻嗰個光。或者咁樣可唔可以即係叫朋友校光啲個 mon 咁樣做咗補光嘅動作，可唔可以？補光我覺得咧就影嗰陣時唔使刻意地校光。你總之影咗之後咧，後期喺個修圖嗰度咧，其實你可以抄翻嗰啲低光位、暗位咧，可以將佢推翻光少少嘅，都得嘅，係啦。咁亦都有朋友想知道點樣影花？影花用微距會好啲。咁美花最基本起碼要用人像模式。人像嗱影花最緊要咧就係集中，即係你一定要集中個主題。咁我當你係應該好 close zoom，淨係影嗰個花，甚至乎個花冧咁樣咯。咁通常咧就會用人像模式，呢個肯定起碼噶啦。咁人像模式而家好多坊間，只要你有2個鏡頭以上嘅手機，多數都有。咁我唔喺度解釋人像模式嘅運作方法啦。總之佢咧就深刻佢後邊係會有散景出現嘅。咁但係其實而家我留意到，譬如最近我都入咗部新嘅 iPhone 啦。佢哋已經有微距嘅模式。即係話將個鏡頭咧擺到喺嗰個物件好近嘅時候咧，佢會轉咗另一個模式，就係一個叫做微距模式。咁可以咧影到啲花冧啊，嗰啲都影得好清楚。咁影花仲有一個技巧，你喺人像模式嚟講咧，最緊要咧有個背景，即係你唔好對住個花影係咁簡單。你可以試下咧襯到下佢喺側邊嘅時候咧，後邊有少少散景，同埋攞啲顏色同佢有對比，咁朵花會比較 sharp 啲。顏色會比較豐富啲咯。好，咁或者我哋答多咗一啲問題啦。咁我諗應該有啲朋友會帶埋小朋友出去玩咁樣，咁所以想影小朋友嘅。咁但係可能小朋友玩嘅時候周圍走咁樣就會比較難影。時候你會唔會有啲 tips 可以俾？2個做法啦。嗱，我諗第一樣嘢，你要用小朋友視線，即係話我諗呢個好多家長都識做嘅，就即係你唔會喺你大人嗰個高度去影佢啦，就係多數咧就係用水平線，即係佢嘅視線喎，即係你要踎低啦，甚至乎要趴低啦，你去影啦。咁呢個第一樣嘢。好啦，佢走嚟走去啊嘛。如果頭先你留意到我講咧，有個叫 burst mode，即係話可以機關槍咁樣咧，一影咧可以影100幾200張嘅。咁其實就你可以用嗰個方法去影咧。因為我有試過有好多朋友咧，佢哋都係影啲小朋友咧。你有陣時唔知佢咩動作，唔知邊個時候先對住個鏡頭笑，或者邊一個笑容先最靚。咁變咗咧，用 burst mode 咧，你可以咧無限咁樣影幾百張啦。你可以影好多次嘅幾百張相，然後喺嗰啲相裏邊咧揾翻佢最好嘅 moment。咁變咗咧，你就會容易攞到啲靚嘅相。影動物都係一樣咁嘅原理，因為貓貓狗狗嗰啲係唔會理你嘅指令㗎嘛，有時。咁我都係用呢個方法咧，先可以影到有陣時1-2張比較滿意啲嘅一啲寵物相咯。好多謝晒 William 啊，今日嘅分享非常之豐富，亦都多謝咁多位同事今日 lunch time 陪同我哋。